嘅話，我一定鬧1萬句。一齊。龍船你見得多啦，今日呢種爬龍船咧，我估計你冇見過啦。關鍵咧，今日仲有一個特別嘅人，要同我喺度搶嗰隻暗嘅位喎。你話邊個？今日嗰個？呢度係順德杏壇龍壇啦。有冇見過呢個未爬龍船就開始食龍船飯嘅咧？個背影大家知唔知邊個啊？係啊，順德嘅龍船飯有咩菜啊？食飽爬龍船。今日同我爭位置嘅人就喺度啦。呢位邊個？呢個浪頭大佬啊！唉，犀利啊，峰哥！攞船，攞去做個世界。好，我鬼打鼓。收大佬，好勝氣，好，你哋揾一條龍啦，精神，好，龍抬頭去。呢條船上竟然有呢隻工具，要嚟做咩㗎？有我哋兩個唔怕好揾嘅，係，好，開得成。哇，睇住啊！追佢！追佢！前面開始船多咯，前面喺度打仗咯，水殼準備開始嚟啦！啊！前面有熱鬧啊！啊！哎，啱啊！嚟啦！啊！死啊！喂，黐線㗎！潑得水越多就越福氣越大啊！唉，摸下啲龍啊！我而家已經係咁嘅樣啦。喂，呢啲係真係今日可以人理潑發嬲㗎。呢度分明就係潑水節，順德嘅潑水節。唉，頂唔順啊！唉，就係咁玩法㗎啦呢度。唉，全部人啱仔條河東全部逼住晒人，幾多龍船啊！喂！唉，今日呢度熱鬧啊！唉，打！命佢！啊，呢啲就係順德水鄉嘅，知唔知啊？唉，龍佬俾多啲水我，俾多啲運氣我，俾多啲福氣我。呢個時候啊，我就想鬧粗口。呢班友仔，如果可以鬧粗口嘅話，我一定鬧1萬句。一齊。嚟啊，暗啊，大力暗啊！又嚟！啊，呢啲打仗啊，呢啲人打仗啊！我幫你。呢度你想走呢都走唔得啊！呢度絕對係潑水節，唉，龍寶誕，我哋而家喺順德杏壇啦，你喺呢度嗰啲，唉，你今日真係上大當啦，原來咁鬼熱鬧嘅，又嚟啦！終於重圍啊！唉，不得了！成身冇一個地方係乾嘅，係都濕埋。順德啲疍家人咧，信仰嘅係呢個龍母文化。你睇，一旦到呢個龍母誕，每年嘅5月初8嘅時候，所有嘅疍家人都會出嚟祭拜龍母，因為佢哋相信龍母可以保佑佢哋來年平安順利、順風順水。喺呢個潑水節裏邊，潑得你越濕，福氣越大啊！所以第2年我哋再嚟玩過。